75歲香港老頑童挑戰100天繞祖國一圈第22天。今日咧嚟到呢個地方係第23日，係最凍嘅呢個地方啦。你睇我都戎裝上馬啦，冚唪唥穿晒全副盔甲，最凍嘅地方都再凍咧冇衣服穿啦。呢個地方就係叫長格拉冰川。呢個地方咧最高點就係海拔5500米。我哋而家呢個地方咧係4200多米。我哋睇到冰川咧係好多嘅呢啲冰川咧浮喺呢個湖面。咁呢啲冰川咧，你睇下個水面咧係藍色嘅，所以我叫佢咧就係藍冰川。真正嘅名咧叫長格拉冰川。我跳一啦！哎呀！蛇形走位。今日嚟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三色湖。三色湖咧，第一個嚟我哋係白湖，另外後邊咧就係黑湖，再後啲咧就係叫黃湖啊。呢3個湖咧就係品字形嘅一個咁樣嘅形態嘅。前呢個就係白湖啦，呢個4.3平方公里咁大嘅，上邊咧有一個大嘅雪山。白湖旁邊咧仲有一個瀑布。前面呢個就係黃湖啊，就係3個湖當中最細嘅面積嘅一個湖。兩水係咪黃色嘅咧？係比較上渾濁啲嘅。呢個咁嘅黑湖咧，哇！即係環境真係相當優美。呢個咧可以媲美瑞士嘅龍江湖啦。龍江湖咧可能比較大啲，但龍江湖咧係人工湖，呢一個係天然湖，係世界最高嘅海拔最高嘅一個天然湖。或者個景色相當靚嘅，下邊咧仲要開咗啱啱呢個時候即開咗呢個杜鵑花，你睇杜鵑花，即係開得相當長啊！相當長啦，配合呢個黑湖嘅河水咧，呢個淡藍色嘅呢個湖水咧，即係配合得相當天衣無縫。喺呢個黃湖同埋呢個黑湖之間山崗上邊咧有一個遺址，呢個遺址叫做達中遺址。達中就係以前咧就係呢個縣嘅一個行政嘅機關嚟嘅，而家已經變成一個廢墟啊！呢個就係叫達中遺址。又係呢個達咧就好似老虎咁樣，啲老虎咧捕住喺嗰個山崗上邊咧嚟俯瞰成個三色湖，就係俯瞰成個呢個平原啊，同埋峽谷。今日自駕路程120公里，我們明天再見。